大家好，今日介紹兩位拍檔俾大家識，56度生活啦 Ben 哥，同埋呢個番薯叔叔幾得意。今日要整啲乜嘢咧？我就親手教大家整一個我哋永利自己做嘅 XO 醬。你嘅 XO 醬有咩撩撚嘢先？你介紹下喎。嗱，同普通嘅 XO 醬有一樣嘢唔同嘅啫，就係落咗我哋呢啲油浸咗3年嘅梅香鹹魚，都係姓梅喎。哦，着翻對鞋嘅喂。真係浸3年啊？梗係就浸3年，如果唔係佢唔得陳唔得香嘅。梅香咧就咁生晒咗之後咧，唔用油浸咧，發揮唔到佢最終極嘅功效出嚟。即係我唔係好識揀蝦米，係其實點樣去揀呢啲個蝦米咧？嗱，呢啲咧就嚟自我鄉下台山港海嘅正宗生晒金鈎，有冇嚟湛江啊？冇可能，一定要用台山去嘅，除非呢樽醬係你嘅啫，就用湛江嘅。同埋咧聞落去咧，唔可以有確地嘅氨水味。哇！真係有氨水味喎。哇！你聞到嗰陣係安梨味啊，氨水味啊！今日火腿咧，我哋揾蜜糖去扣咗佢4個鐘頭先。如果唔係咧，鹹到甩嘅。扣完4個鐘頭，我哋會擺落我哋去炒餸嗰煲上湯嗰度，仲要煲，將嗰啲鹹味釋放晒出嚟。咁又唔好嘥咗個湯。咁而家最尾先再將佢切成幼絲，呢啲火腿絲。咁呢啲咧又係嚟自我鄉下嘅蝦子啦。嗱，蝦子咧千祈唔好有雜質。我將呢幾樣食材嘅都有種鹹鮮味嘅。都有㗎。呢啲咧就正宗嗱，見到好長絲嘅。呢啲咧就中谷瑤柱啦。我哋又係攞水浸咗佢，再慢火煲，低溫慢煮80度嘅水，漚佢1個鐘頭。漚咗佢，將啲瑤柱水煮咗出嚟咧，我哋可以做菜，可以做湯，跟住再攤凍佢拆絲。呢啲又係好鹹香嘅嘢嚟嘅。咁幾樣鹹香嘢夾埋一齊咧，就完成咗一樽咁野味嘅 XO 醬，百搭嘅。其實喺屋企都可以做得到，但係咧原材料要求好高，火候嘅掌握又好緊要。好，事不宜遲 ，on me。跳出嚟嗱，咁我換咗衫啦嗱。試下嗱，你成日問有冇你鄉下嘅嘢？啊！呢個邊個鄉下嘅？你屋企斬頸喎，呢啲係土炸花生油嚟。嗱，靚嘅花生油咧可以釋放佢嘅香味，同埋咧我哋試過用調和油去做嘅，但係調和油唔知點解一經過呢個煮製出嚟有陣噏味，做出嚟嘅醬就唔醇香啊！我哋講，我而家呢個動作係咩啊？你最中意喎，其實夠嗰陣咯，推油啊！阿倫有熟㗎嗱，我唔知啊，我唔知你講乜嘢。我哋計經啊佢，有水煙爐啊！加個微信啦一陣。平時唔係用呢個爐㗎係嘛？平時用大鑊㗎，呢個係演示俾大家睇。煮呢啲醬咧，越大鑊個香味越濃，因為料足啊嘛。煲滷水嘅道理一樣，但係你一次過14、50隻，我煲滷水嘅肉味濃好多㗎。鹹魚係啊，嗱呢啲咧我就起晒骨，中間條脊骨、腩骨最粗嗰啲位、硬牙嗰啲位，我哋全部起晒出嚟，跟住切粒，係一路都用大火嚟煮嘅。一路大火嚟煮，唔可以生晒佢。好嗱，你而家見到呢啲鹹魚開始收緊水分啦，泡又開始變少啦。番薯叔叔又幫我繼續攞呢個火腿，即係落個次序一定係要講究啊嘛。最多水分嘅先，瑤柱。你買啲 XO 醬點解話永遠都要咁貴咧？因為第一真係要真材實料。如果平嘅 XO 醬揾咩嚟代替瑤柱咧？好簡單，雞胸肉嚇，同埋煲完湯嗰啲瘦肉。越冇脂肪嗰啲瘦肉，我係搓成絲，一煲完湯佢熟，因為好容易起絲啊嘛。個香味唔一樣啊，冇香味，特香精。貴嘅 XO 醬食落去就係鹹香，你食到啲瑤柱咧係軟糯唔硬牙。如果你食落去啲又乾又硬牙又慘下嗰啲咧，100%係肉絲嚟㗎，唔係瑤柱絲嚟嘅。落雞絲俾你哋好俾面㗎。呢個狀態放蝦米啦，蝦米要乾，俾佢索足油，佢先香嘅。好，呢個時候咧就落新鮮嘅辣椒碎，新鮮辣椒碎，係落埋呢個辣椒乾。嗱，2種辣椒，一種係攞個辣味，一種咧攞個香味，落埋呢個蝦子落去，攞個香味就不得了啦。幫我剪啲新鮮辣椒過嚟，大概咧呢度剪一半啦。即係對個器皿係冇咩要求嘅，自己有識整嘅話，砂煲又得，砂煲又得，
鑊又得，生鐵鑊咧仲香。但係要經常留意。係啦，注意個手勢，注意個火候，落鹽。好似呢度50樽嘅咁，1羹、2羹冇㗎啦。鹽糖嗰邊咧一樣。最尾我哋就可以熄火，後下呢個辣椒油。呢個咧係攞嚟搭色嘅。每一樽我哋裏邊咧有一隻咁樣咧就好靚仔嘅。咁樣咧呢個我哋就完成㗎啦。自然放凍，放1晚，跟住我哋再入樽。係全程唔好放負其他嘅手唔使㗎啦，因為佢夠油溫啊嘛。因為佢而家仲係 keep 住有120度嘅油溫，我哋慢慢放凍佢，佢慢慢會收乾多餘嘅水分。如果一樽醬有多餘嘅水分嘅咧，佢肯定係唔襟放嘅。落防腐劑佢都會變質嘅。係啦，咪齋食咧，其實就係真係比較重味嘅，所以我成日都一路強調就話，喂，攞麵嚟撈下，攞飯嚟撈下。咁而家個鹹魚味係好出，同埋個辣味咧係好啱好，唔會話即係廣州人可以接受到嗰種咯。佢咧就係食XO醬攞麵嘅，呢個攞 XO醬嚟送 XO 嘅。咁安你哥應該要教下我哋點樣食啊！好啊，咁啊跟住示範簡單喺屋企都可以做嘅 XO 醬做嘅菜。OK。做嘢啦，撚！係，準備好啦咩？好，嚟啊！我哋而家咪煮芥蘭炒魷魚咯，哦，但係唔係炒你魷魚啊，XO 醬炒佢魷魚啊。啊，咁我都放心啲。先爆香啲料頭，就嚟㗎啦喎！先兜熟個芥蘭。呢邊咧6成熟，魷魚就嚟啦喎！用我哋 XO 醬，咁大概啦，呢度1茶匙，1茶匙半，夠啦。咁呢個咧就係 XO 醬，將呢個芥蘭魷魚。第二個餸咧就 XO 醬炒豬腸粉，呢個阿倫都頂唔順呢個。等佢啲米味索晒嗰啲豬油先。洋葱、芽菜，我哋1匙羹夠啦嚇，咁樣好啦嚇，唔好太多。就係咁簡單，好香！哇，頂你個肺啊！噔，好香喎，真係。我自己喺度煮喺度流口水啊，特別嗰個啊，攝影師啊，係阿倫啊，等緊啊，我都等緊㗎。阿倫等緊個豬腸粉啊，佢最緊即係要。兩煲餸，呢個係豬腸粉，呢個係芥蘭鮮炒魷魷魚，係啊，好咯。炒魷魚。喂，試下，即係親熱。 2樽。真係。我啊試下魷魚先。係啊，咁我試芥蘭啦。好啊。你睇啲芥蘭幾靚。魷魚本身就冇乜味。你即係芥咗花之後，再加埋呢個XO醬咧，又係3碗飯。哇！喂，唔好邊有咁肥啊？你成日食晒我啲員工嘅飯，仲好旺。即係 XO 醬搭蘿蔔糕啊，搭腸粉呢啲真係冇敵。如果俾着我咧，成啱咧，即係冇咁嘅手藝咧，就咁拍嘅啫，就咁拍，直拍 OK 嘅。唔係，我啊中意撈米粉嘅，撈米粉，典型香港人。係啊，仲要撈丁炒米啊嘛。哇！真係犀利。係啊。其實咧，你就咁打開包即食麵，乜嘢配料都唔落，淥熟佢，期唔乾啲水。我以為你話即食麵都唔使煮添，打開即食麵倒啲XO醬落去。唔係哪怕 keep fit 嘅時候，你自己攞一兜啲雜菜嚟炒撈一撈都香。啊，呢個都好叫喎，都無敵香。撈飯又得喎，撈麵又得，炒米粉又得，炒菜又得。咁喺邊度有得賣？係。係咪喺呢個小黃車？係品城記嘅小黃車。嗱，就係咁簡單。各位粉絲睇完我哋嘅視頻之後，喺屋企簡單都可以做咗一餐。如果仲想我教大家用 XO 醬做多啲點樣嘅家常小炒，點樣嘅家常餸，評論區話俾我知。知無不言，言無不盡，多謝支持。嘅，拜拜。